Hello，大家好，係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就係、種嗰隻沙姜，係啦，咁啊種沙姜嗱，咁啊我俾大家望一望過嚟，我俾大家望一望個沙姜係點樣嘅先。好啦，嗱咁多位咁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嗰個沙姜係點樣嘅啦。嗱呢個就係沙姜啦，係啦咁樣嗱，咁相信好多人都食過沙姜啦。嗱咁例如沙姜雞啦嚇，咁最多人使用沙姜咧就係做沙姜雞㗎啦。咁又有一番風味嘅咁樣，我個味都幾獨特嘅，同埋幾好味啦咁樣係啦嗱。咁沙姜有啲咩作用嘅咧？嗱，首先講個沙姜先，嗰個沙姜咧就有本身有少少辛辣啦，即係少少辣味啦。咁升溫嘅，咁有即係話如果你寒底嘅話咧。即係寒底嘅話，食多啲姜，大家可以即係暖胃啦，咁樣可以開胃啦，咁樣同埋止痛嘅功效嘅。咁胃寒啊，或者即係嗰個心腹冷痛啊，即係嗰個腹部凍啊，腹部凍嘅，仲有腹瀉啊都啱用嘅咁樣。薑咧就好有功效㗎啦。即係大家知道啦，最常用嘅薑咪要嚟即係炒菜啊。煮嘢啊，即係炒菜要驅寒啦咁樣平時有啲人中意即係沖啲薑茶飲啊，咁都可以嘅。OK，好啦，嗱非常簡單嘅啫，我送俾大家睇。好，好啦，各位補充少少嘢，先就即係味覺就啦。呢個咧出咗芽㗎啦。點樣培到佢出芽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買翻嚟啦，係啦，買翻嚟即係買個沙姜翻嚟啦。咁擺喺個膠袋裡面，咁個膠入面就略略綁一綁佢，即係有少少氣走入去嘅，但係唔好綁得咁緊嘅。佢過一個星期或者係半個月到，佢就會標芽㗎啦。標咗芽咧就好似一樣啦。佢一嚿咧，即係冇乜所謂，好似個嘅咁，要搣開佢幾個芽點種落去啦。咁就芽點必須係向上嘅啦。咁樣咧就係錯誤㗎，咁樣就可以咁樣嘅，咁唔嘅，因為佢係向上標嘅嚇。咁直嘅，咁係咁樣種嘅，咁種落嚟嗰度。少少露少少芽就 O K， 唔好太深，露少少芽咁就 O K 嘅啦。即係佢生長啦，唔好太深，太深嘅話咧，嗰啲芽咧就可能會壓到佢咧，可能好耐都未出，或者可能壓死咗佢嘅啦。露少少芽就 O K 嘅啦。O K 好，咁我繼續種俾大家睇。呢個6個芽點嘅，即係6棵啦，所謂啦。個泥要預多少少，同埋多少少泥要個深度少少。呢個夠㗎啦，因為沙即係又唔可以太差，當然唔好太淺啦。都唔使太泥，即係話如果你係可以深熱嘅，即係話呢個盆就好嘅啦。唔需要淋到佢，淋到係要足夠嘅水啦。嗱，嗰個盆底出水啦。種沙姜咧最緊要疏水氣啦，土咧就要鬆軟啊，即係硬嘅土啦，基本上都 OK 㗎啦，OK。好嗱，到時候咧有收成嘅再同大家分享下個食啦。嚟緊就係有收成嘅，肯定嚟整嗰種雞大家即係睇下即係俾大家睇下參考下啦。整個沙姜雞或者整啲薑茶飲下整啲薑茶飲下都 OK 嘅。講先薑茶咧就講真薑茶用過老薑嘅大黃嘅你話點解你用沙整薑都可以嘅，即係你係薑都即係叫做薑都係叫做有驅寒作用㗎嘛。最緊要自己口味啦。你話我中意沙姜嘅，咁用沙姜做薑茶啦。我用啲大黃薑嘅傳統嗰隻即係煮薑咧，做薑你又得㗎喎。好希望大家網友咧就提供下嗰啲食譜啦。推介呢條片啦，中意種嘢嘅人啦，或者係中意食啲保健嘢嘅人啦，中意食留言可以大家探討下嘅。
好，咁啊，今日就多謝晒大家嘅收睇，OK，好，拜拜。咁啊，留言可以大家探討下。好，咁啊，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OK，拜拜。